嗰度一個行錦上路咁解啫嘛。但係講緊咁林錦公路快啲定錦上路？林錦公路，只不過呢個根本入去錦上路咁解啫嘛。其實差唔多㗎咋，只不過六四 T 只不過就上邊嗰班人，六四 T 就本身係就下邊嗰班人。頂你個肺啊！無啦啦係。呢度好簡單啫，冇雙黃線啊嘛。走出嚟啦，雙白線啊嘛呢度。可唔可以過埋去啊？六四 T 其中一個最差嘅地方就係站頭。快啲過埋。如果你假日咧就最慘啦，真係站頭。得啦，唔好講啦，
去玩過啊？有啊，幼稚園咯。一次都冇去過。益力港就去，益力多廠就去咗3次。我想問咧，咁佢想唔使登記？我諗要嘅，唔登記嘅話，你冇得偷咗隻雞出嚟。呢度先有啊。冇得 break 啊嘛。呢條路先最好。行唔到呢度，我見我龍仔都啱啱好嘅啫呢個位。64K 嗰啲10.6米都要偷啊！偷㗎啦呢一個。其實都好過停巴行嗰啲赤柱路咯呢度。哇！12米同我行赤柱咯。以前嘅嘛，低能嗰度停巴嗰啲人，睇住行到嗰款添喎。好似冇乜嘢喎，嗰啲司機冇乜嘢喎，12米咪12米咯。冇10米咯。唔係佢搞笑咧，係97米咧，係可以入呢一個車去車都有啦。係啊。冇乜嘢啊，咪沙咯，撞咪撞咯。一定要停站。呢排架會個色會壞。你交嘢公司差唔多係。但係當然有啲司機偷雞唔停嘅呢度。但係唔係我一次換呢個你睇個龍仔都係啱啱好。龍仔其實換就係。隻龍仔咪同呢啲人咁火。哇！睇定咯，你咪就行呢條路咯。係先正啊！嗱呢度嗱，64P 就直行，64P 就唔得啦。其實唔係話快好多嘅啫，如果直行嘅話。但係呢度錦田公路啊嘛，呢度錦上路。你唔係話快好多嘅咋？擺腳架。上次273單程揸到幾辛苦。先玩就話一定好辛苦。